咁多位海外嘅華人朋友，大家睇一睇呢個景，呢個一線海景，我哋望出去一啲遮擋都冇嘅，對面嗰個海岸線呢就係橫琴。大家話呢個景要值幾錢？咁今日呢，我哋呢個景呢就喺呢套樓睇到嘅，呢套樓呢就136個平方。咁呢個露台呢，佢嘅長度呢就已經係超過7米㗎啦。跟住入嚟，我哋睇一睇個廳。咁呢度呢就做咗一個開放式嘅會客廳嘅，大家可以睇到個空間感呢係非常之大嘅。淨係呢個廳可能都有人哋1層樓嘅面積啦。然之後嘅話呢，佢仲有2個露台，啱先睇咗個大嘅，呢邊仲有個細嘅露台。然之後嘅話，呢邊呢就餐廳同埋廚房啊，跟住呢邊仲有3個房同埋3個洗手間。咁呢個呢就公共嘅洗手間，跟住入邊呢個呢就客房啊。然之後呢，呢個呢就次臥，咁次臥入邊呢亦都係帶有呢個洗手間嘅。跟住落嚟嘅話呢，就到咗我哋呢個主人房啦。咁大家睇睇個主人房嘅空間感係非常之大嘅，而且呢都係一線望海嘅。同埋我哋嘅洗手間一樣係望出去係望海嘅，一啲遮擋都冇。大家睇下呢套樓嗱，而家呢就講緊呢就係大精裝交付嘅，總價250萬。有興趣嘅評論區留言。